今日為大家帶嚟一套麗港華府嘅精裝兩房。嗱，呢套房呢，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呢邊就一隻生活陽台嘅。我哋呢一套房呢係兩個陽台呢個戶型嚟嘅，入正面積呢約大概90個方左右。咁我哋前面呢一邊呢係我哋嘅大陽台北向嘅，呢一邊嗱望到咪有咩遮擋嘅，前面呢就可以睇見我哋嘅西宮明珠塔呢一邊。係嘛，光線相當好嘅呢一套房。喺陽台嘅左邊呢就係我哋其中一隻房間啦。咁呢隻房間都夠晒闊嘅，整晒到頂櫃嘅。咁全屋嘅裝修呢全部都係定制嘅，全部都係牌子嘢。咁跟住呢原本係3房嘅，咁我哋改成咗2房呢個戶型。呢邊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呢套房呢基本上大部分嘅家電家具呢都係全送噶啦。咁業主就攞翻走2張床。咁呢套房呢而家係7翻68.8，咁想睇幾多間棚經理？記得關注哦。